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開心果脆片。今日同大家整一個呢，食咗都會好開心嘅小食噃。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先。咁呢，我哋呢就蛋白啦，就有80個 gram， 砂糖70個 gram， 普通麵粉90個 gram， 一杯嘅開心果，同埋1/4茶匙少少嘅鹽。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開始做咯噃。嗱，首先我哋將啲蛋白呢打鬆佢，我哋打到呢蛋白有泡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個砂糖呢分3次落。咁第一次落少少，跟住我哋呢又再開始打到呢啲砂糖唔見咗咯，泡呢又細啲啦。咁我哋可以再放第2次，跟住你又係咁樣打到呢你見到佢呢啲砂糖唔見晒咯，泡呢又細啲啦。咁我哋可以放埋最後一次，跟住我哋呢就用快速去打佢，打到呢佢咁嘅狀態，啲蛋白呢你咁打側佢都唔會漏嘅。咁你攪兩攪你就見到佢呢，佢唔會滴翻落嚟噶。麵粉我哋呢就要放落去篩佢嘅。咁我哋將啲麵粉啦，同埋嗰啲鹽啦，咁呢就係篩上去嗰啲蛋白嗰個面度，慢慢咁樣攪勻佢。我哋攪到呢嗰啲麵粉呢同嗰啲蛋白撈勻佢，你完全見唔到啲麵粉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啲開心果呢都放埋落去溝勻佢，睇下幾簡單，咁我哋就做好噶啦。我哋做好個粉團啦，咁我哋呢就準備一個呢焗盤啦，將啲麵糊呢都放落去鋪平佢。個焗爐呢就係170度，預熱10分鐘之後就放入去焗20分鐘。嗱，焗完就係咁噶啦。咁跟住我拎出嚟將佢攤凍先，放涼咗之後就可以包好佢。咁呢就放落去個雪櫃度雪3個鐘頭或者過夜都得噶噃。雪咗3個鐘頭啦，可以呢拎出嚟呢就切薄片噶啦。咁我約莫呢就係2毫米啦，2mm 一片嘅。你越切得佢薄呢，焗完之後就越脆嘅喎。咁我哋將佢呢就放咗落去個焗盤度，焗爐預熱130度，放入去焗20分鐘就得噶啦。香噴噴啊！拎出嚟啦，攤凍咗佢之後呢，佢就會好脆噶啦。用嚟做小食真係冇得彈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